Hello，大家好，係 Winnie 啊！而家喺東莞美豪麗緻酒店介紹間雙床房，標準雙床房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呢個係1112號房。好，洗手間 toilet， 咁呢，佢入邊呢就有呢個定型水啦、潤手霜啦、洗手液啦。好多用品都有嘅，咁入邊就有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沖涼液、手揸花灑、頭頂灑。呢個開放式嘅衣櫃，有一次性嘅睡衣俾你哋着嘅。咁另外呢個係有2樽水嘅水吧啦，有咖啡茶葉包啦，冇雪櫃嘅雙床房，啲床都比較大嘅，可以2個人一齊瞓。有張寫字台，有個普通大嘅電視機。咁呢間房呢，今日嘅價錢呢就係300蚊。咁間房係咁啦，冇乜特別，係介紹咁多，多謝。